喂，起身跟我過嚟。沒有啊，咁都對我冇傷害嘅，但係我同你講一啲嘢啦。如果你想生存，你要跟我過嚟，或者睇下你留喺度生存到幾耐。你個選擇。A 部門開門。我哋終於見面啦！你知唔知道點解你喺度啊？唔好嘥我時間啊！我有緊要事做。如果我係你，我就唔會咁樣鬧人啦。係我哋叫鐵甲超音鼠嚟救你同埋你個女朋友㗎。佢都好得意，你哋兩個真係好夾。咁不如我哋相處下啦，你都冇晒選擇咯。我係好感恩你哋幫我嘅，真係㗎。但係我唔可以留喺度，我要去揾彼得斯啊！個女仔佢跌咗落喺一個好高嘅地方，暈低咗，佢可能死咗。就算佢仲在生，嗰度滿晒超音鼠 EXE 嘅手下，而家冇時間玩英雄啊！你而家要去邊啊？我唔可以抌低佢哋，佢哋係咁對我。細路有好多人死嘅原因係因為佢哋咁做㗎。佢哋同佢哋啲朋友分開，最後就死咗。阿杜博士講得啱，佢一定死咗。我都想睇下佢有冇死到喎。我係唔想阻住你嘅刺蝟，但係我哋需要個武器。你認真㗎？你哋頭先淨係想救我，淨係為咗呢一樣嘢。冇咗啲卡洛斯綠寶石，我哋都冇晒選擇。你個小武器有力量，可能會用到你打敗。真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啊！但係我係唔會為咗佢同人做交易㗎。你都對佢幾好㗎喎，你真係想咁做？個博士講咗有好多手下喺下邊㗎喎，冇嚇到你咩？好啦，我哋幫你啦。我哋會啊！梗係得博士，我哋幫佢揾佢個巫婆之後，用佢個武器嘅力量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而家趁你未改變主意嗰陣時，我哋快啲走啊！好啊！你最好知道你自己做緊啲乜嘢啊！佢哋有冇個計劃啊？我哋梗係有個計劃啦。B 部門開門。博士，嘥時間。希望仲未死啊！